Hello，大家好，我係 Nico。依家香港舉行緊香港動漫電玩節，我就想趁呢個機會咧，同大家分享下我一個少少鮮為人知嘅一面，就係我係中意玩 cosplay。不過咧，我只限咧係喺動漫節嗰陣時 cos，係趁一個咁特別嘅日子咧，就係 cosplay 一啲我中意嘅角色。同埋咧係 cosplayer 有個好處就係如果你唔係 cosplayer 咁樣入去動漫節嘅話咧，其實真係要排好長用。cosplayer 係有一個特快嘅 fast lane。如果一般人嘅話，我見真係喺會展出邊咧係打晒蛇餅咁樣。今次呢條片咧就係想同大家分享下我 cosplay 嘅一啲點滴，都會俾大家睇一啲相嘅。咁所以我係上翻 Facebook 咧去睇翻我嘅一啲嘅動漫節嘅回憶，先發現其實我係好耐冇 log in 到個 Facebook 啦。我諗而家真係新一代人都應該好少用 Facebook 㗎啦，即係差唔多係連個 password 都唔記得啊。即係而家都係玩 IG 同 Flash 啦，睇翻啲相都好開心啊。咁我就揀咗一年咧係我係最開心，即係 cos 得最難忘，就同大家去分享嘅。咁我 cos 呢個角色咧係一個動漫咧叫做《黑執事》入邊嘅一個主角。謝爾少爺 cos 呢個角色咧好搞笑啊！我都係去到動漫節嗰日咧先發現自己捉蟲，因為呢個謝爾少爺咧佢個眼咧係右眼咧係因為同惡魔咧係訂立咗啲契約，咁就有個印記喺個右眼嗰度，咁佢就一般咧就係用一個眼罩咧去遮蓋住。簡單啲嚟講咧，其實呢個角色係一個獨眼龍咁樣啦。咁我去到動漫節當日咧，我先發現原來係睇唔到路滯嘅，即係其實得一隻眼咧係好難睇路嘅。咁我都係夾硬係咁樣去行咁樣啦。咁好多時都係傍住我個 friend，所以都發現自己有啲傻咗，係 cos 一個係得一隻眼嘅人。我都預備咗同大家一齊咧睇我啲相嘅。我睇翻我 Facebook 咧講呢一年咧嗰個嘅感受咧都係好開心，係即係有尖叫啦，有花收啦，跟住又有粉絲啦叫做，跟住有人追住我啦。我係非常之意外咧，係有好多人咧中意謝爾少爺呢個角色喎。因為其實呢個謝爾少爺嘅角色咧就係男仔嚟啦，咁因為切合翻我比較男仔頭啲嘅性格啦，咁我係比較中意反串嘅。我一直都係以為係會比較多啲女仔會中意我呢個角色，會係多啲人去揾我影相係女仔啦，但係諗唔到係其實都好多男人咧係會揾我影相嘅喎。咁我等陣都會俾大家睇下。其實動漫節就係一般就係即係啲 cosplayer 係著到好靚，跟住就會有好多嘅入場人士咧，就如果佢中意你個角色咧，佢就會嗌你問你可唔可以同我影張相。所以我係諗唔到我 cos 呢個角色咧，原來都幾多人揾我影相嘅喎。第一樣我想講嘅係，我係諗唔到咧係會有花秀，唔係一紮嘅花啦，咁就係一支玫瑰花嚟嘅。俾大家睇下呢張相咧，係一個女仔嘅 cosplayer，咁就突然之間咧跑去我面前，咁啊送咗支玫瑰花俾我。咁佢咧就真係好可愛咯。呢一幕我係真係好 surprise 嘅。因為通常即係啲人都係話，哎呀你 cos 得好靚啊成日咁，但係就真係唔會係有個道具係會俾我噶嘛。咁真係好開心，其實係去到個會場出咗嚟冇幾耐就有花收咯。咁但係因為我嘅角色其實係一個男仔啦，咁係亦都係型噶嘛，咁係唔會揸住支花周圍行。咁但係我又冇訂收埋我支花噶嘛，咁所以好多時都係我叫我個 friend 幫我揸住先，保持翻我個角色係型嘅咁樣。咁我都想講翻我呢個謝爾少爺嘅角色點解我會 cos 咧？就係因為咧係真係型到核爆，係一個維多利亞式嘅一個好華麗嘅服飾嘅，自己比較中意一啲暗黑啲嘅風格嘅。即係唔係嗰啲好可愛嗰啲。除咗嗰個送花俾我嘅女仔，我覺得係最 surprise 之外啦。咁另外咧係有好多女仔，主要係一啲妹妹仔咧就走嚟揾我影相嘅。咁呢兩個嘅妹妹仔咧就係一齊咧走過嚟咧，真係我覺得好可愛啊！我諗佢哋可能，我估真係可能7、8歲到啫。但係真係而家啲細路咧係咁細個咧都識得睇動漫，同埋真係個個揾得我影相都係嗌少爺嘅，都知道係黑執事呢套動漫，唔係真係又影唔係又影嘅。因為其實黑執事咧都係幾暗黑嘅，咁有時都會有啲暴力啲嘅鏡頭嘅。而家啲細路真係啲接受能力係超強啊，真係咩都睇得咁樣。仲有一個咧又係好細個嘅喎。
咁啊呢個咧就更加熱情嘅妹妹仔，似一個小嘅 fans 咁樣嘅妹妹仔咧，就係衝過嚟咧揾我影相咧，就同我講未見過咧咁可愛嘅少爺啊！佢話你幾時再出啊？即係你再出，我一定會支持你嘅咁樣。作為一個 cosplayer 咧，係如果你聽到係有一啲小粉絲咧問你幾時再出啊？我實支持你啊！呢啲説話咧，其實真係好開心。其實 cosplay 都要帶好多嘢出去啊，好攰嘅。其中一種嘅滿足感啦，所謂就係即係人哋揾你影相，然之後讚你個造型係扮得好靚，好惟肖惟妙咁樣。咁呢一樣係最大嘅鼓勵咯，係。即係令到自己好開心嘅，係即係呢啲開心真係有錢都買唔到嘅。大家如果係有 cos 過嘅話，你就會明白嗰種感受咯。係啊，咁唔知大家有冇玩開 cosplay 啦？跟住咧就呢兩個女仔咧，就係咧佢著到好似嗰啲日本嗰啲涉谷啊、原宿嗰啲咁樣，督咗我背脊一下咧，話我追咗你好耐啊，咁你行得好快啊，話我係跑走咁樣樣，因為我真係隻眼睇唔到嘢仔咧，所以係好緊張。跟住呢個又係一個靚妹啦，咁啊，其實大家都 feel 到係咩年齡層嘅靚妹多咧，係揾我影相嘅。呢個又係另外一個靚妹啦，呢一個就大少少啦嚇，都係少女啦，即係我覺得自己都幾白淨啦，即係同嗰啲其他嘅揾我影相嘅人對比咧，我啲膚色真係好白啊！白到反晒光咁樣樣，跟住呢張咧係你睇下個女仔，真係中意到我發晒燒咁樣咧，挨晒過嚟咁樣，都好可愛咯，我覺得。咁啊，俾大家睇下咧，其實我呢一身嘅造型咧係咁樣樣，係好窄嘅。其實件衫，講下男嘅支持者啦。其實我真係諗唔到咧，係都幾多男仔揾我影相嘅喎，即係我覺得我預計反而係可能會係91咁樣啦，即係可能得1成男仔揾我影相，都真係一半半嘅人係揾我影相啊，即係男都有一半嘅。呢一個比較爆炸頭啲嘅男咧，係個樣咧係有啲似言承旭嘅，咁佢咧就係其實佢好匆匆忙忙咁樣去行過，都係要擰一擰翻轉面話我可唔可以同你影張相啊咁樣嘅，咁所以我好記得咧，其實佢係好匆忙，但係佢都係要 stop 一 stop 我去影相咯，因為我都影唔得到咁多嘅問我影相嘅人啊，真係太多啦，所以其實即係我揀啲嚟同佢哋影翻張合照咁樣去留念咯，同埋想講呢一個人咧好搞笑，呢一個男人真係好 typical 嘅一個，我唔知係咪可以叫毒 L 啦。好毒啊，係即係孭住一個好大嘅背囊，T 恤牛仔褲咁樣，眼鏡啊咁樣啦，頭又唔梳咁樣，真係好動漫迷嗰啲 feel 咯，冇乜嘢嘅。佢就問我話：你遲啲會唔會再出啊？咁樣，你聽日會唔會再出啊？因為佢話佢後日咧就返英國啦咁樣樣，咁佢即係同我講佢自己一啲嘢啊咁樣啦，都幾騎呢下。因為通常啲人都真係揾你影張相就算，就唔會咁樣講自己嘢嘅。咁即係佢係好健談，就好記得佢係話係喺英國返嚟嘅。呢一個人咧係唔知揸嚟碌嘢咁樣咧，星球大戰咁樣啦。呢個大叔咧係好無厘頭嘅，係又要孭住個斜孭袋，跟住又着條紗裙咁樣就 cos 唔知係咩嚟啦，我都唔敢問佢其實你係 cos 啲乜。咁我唔知佢其實 cos 係咪真係想話慳錢唔使錢入場，同埋係可以快正咁樣入場，所以就即係無厘頭咁樣 cos 一啲嘢咁樣啦。咁但係我又覺得佢好搞嘢，我第二日都有去嘅。就 cos 另外一啲嘢咁樣啦，咁又見到佢喺度喎，咁跟住咧，其實同其他 cosplayer 咧講翻咧，佢哋話佢年年都嚟嘅，係無厘頭咁樣樣，佢嗰啲造型啊，佢個樣咧真係太易認啦，所以個個 cosplayer 咧都係點咗佢上嘅 cos 到俾大家認得啊記得咧，都真係好犀利嘅。我就想同大家咧分享下，其實即係正正式式咧，我套衫係點樣樣嘅咧。當時我係揾咗一個攝影師嘅朋友咧，係幫我影咗輯相嘅，我覺得都影得幾靚嘅，都好滿意下。呢張就係一個剪影咁樣啦，就我覺得幾型嘅，正式式個 look 係咁樣樣嘅。咁其實咧呢件衫咧係真係好窄身嘅。其實着呢件衫咧，我想話咧係真係嗰幾日係唔食得飯嘅，真係唔可以食鵝髀飯免切咁樣嘅，多少少
肥肉都着唔到噶，嗰個腰嗰個位咧係窄到咩咁，係扣嗰啲鈕都係唔可以彎一彎身嘅，即係成個身都係要挺直咁樣嘅。出嚟效果係真係堅型嘅，係同埋得到咁多人嘅鍾意啦，即係讚賞啦，所以都係好值得嘅。條腰幾有，即係呢啲可一不可再啊！而家真係條腰真係翻唔到去嗰時啦，真係哇！嗰條腰真係我諗真係22寸到嗰陣時。好瘦咯，都想俾大家睇下，分享下啦。好似有啲自肥咁樣樣啊，呢一集係即係俾自己有一個回憶嘅記錄咁樣。最後2張啦，真係費事大家睇到厭啊。咁呢2張我係好中意嘅。其實 cosplay 咧影相咧，另外一個嘅重點咧就係要夠作狀。睇下呢張相咧幾鬼作狀啦，真係依家好難影翻呢啲咁嘅 pose 啊！呢啲咧咁樣揸住碌棍咁樣咧，即係今次咧就係想俾大家係睇下我cosplay 嘅呢一面，下次咧再同大家傾偈啊，拜拜。